由我當年入行300幾蚊一兩金，而家2萬幾蚊一兩金。咁你諗下，我當我失敗咗啦，我咪將佢賣翻去咯。我可能仲賺埋貨底喎。創業係好事嚟嘅，但係咧你貿然出嚟創業就創業咧，我就真係唔贊成。創業係好容易啊，但係你點守業？大家好，我哋係澳門守業。嚟過澳門咧，就知成條大三巴街只係得一間金鋪，成個官也街咧都只係得一間用水蟹粥做招牌嘅鋪頭。今集我哋主角就係呢兩間鋪頭嘅經營者李卓君先生。李生咧由1972年喺澳門由打工開始，到今日成為澳門中區南區工商聯會會長。呢52年嘅經歷，見證住澳門由漁村變成國際旅遊城市。每個時代咧都有唔同嘅困難同機遇。李生作為澳門有代表性嘅中小企經營者，佢過去嘅營商經驗對我哋年青一輩又有冇可以借鏡嘅地方呢？睇訪問之前啦，我哋先嚟睇一睇水蟹粥由揀蟹到成品嘅過程。一日咧分2次貨㗎，即係其實水蟹粥佢唔係完全用水蟹嚟煲嘅，唔得㗎，因為又有花膏蟹又有水蟹又有肉蟹。花膏蟹咧就攞佢個膏咯，水蟹就鮮甜咯，肉蟹就肉咯，即係食佢個肉咯。咁一鍋粥入邊平均用唔用到一隻膏蟹咧？用到啊！一鍋粥入邊咧，佢擺10零20隻蟹落去煲，因為咧佢嗰啲蟹膏咧會溶喺個粥嗰度，所以我哋個粥底咧係金黃色嘅。即係咧，我哋一湯咧就湯幾十斤嘅蟹咯。有冇邊位客人你特別深刻有印象咧，芬姐？有㗎，有啲客人一嚟到，仲帶埋禮物嚟俾我添啊！有冇邊個係大家都識嘅咧？觀眾大家都識嘅咧？觀眾大家都識啊！我哋啊〜譚校長啊、李克勤啊，經常嚟我哋呢度食蟹粥啦。仲有李克勤過親嚟演唱會啊，呢啲咧都指定嗰啲工作人員嚟呢度打包嘅。老實講，碗粥的確係幾好食嘅。我相信咧，同材料新鮮咧係最大嘅關係。另外咧，我個人覺得個墨魚丸咧係值得推介嘅，個口感好特別，值得大家嚟試下。咁喺呢個時候啦，李生都返到鋪頭。如果而家有年青人想出嚟創業嘅，佢都想出嚟做類似水蟹粥咁嘅大排檔之類啦，你建唔建議佢出嚟做咧？嗱，查實創業係好事嚟嘅，但係咧你貿然出嚟創業就創業咧，我就真係唔贊成。我成日都講嘅，即係譬如就話你啲後生仔創業，你必須要你了解嗰個行業，你自己創嗰個行，你想做嗰個行業，你必須要了解咗佢先，你要透徹咗佢。即係好簡單，譬如澳門而家好多咖啡室開咗出嚟㗎，係咪就話咖啡室真係咁好做咧？係嘛？但係響後生仔嘅角度，我淨係做杯咖啡啫，好簡單啫，而且全部機械化，係嘛？有又唔使話自己要去煲㗎啦。而家啲嗰啲咖啡機又靚又成，出到啲咖啡好精細好靚都得。但係問題就話你有冇計過個成本點計先？係嘛？創業係好容易啊，但係你點守業？其實你見到一鍋粥。你感覺上佢賣得好好呢鍋粥，同埋個味道好香。佢由來係點樣？就係你嘅產品，如果你嘅嘢係好新鮮，只要你肯鑽研佢，或者用啲愛心去煮呢鍋粥咧，佢自然就好味。對談之間啦，其實水蟹粥嘅好味主要來源都係一定要食材靚。好簡單嘅嘢，唔好鑽牛角尖，唔好鑽牛角尖。就係最緊要食材靚。係啦，冇錯。咁你覺得係喺個後疫情時代裏邊個營商環境有冇啲好明顯嘅變化？即係打個比喻，冇話譬如話本土人真係越嚟越少，即係我哋本土澳門人越嚟越少出嚟食飯，然之後反而就全部都係遊客食嘢嘅生意佔比比較多咁樣。一定。而家正就係面對緊呢個問題添。咁就話當然啦，即係話人咧就一定係嘅，由於消費群體一定係一個新鮮感嘅。咁你所以由於澳車北上咗之後咧，就大家都頻揸車願意走上國內去尋幽探秘啦，咁亦都去揾嘢食啦，咁就相對形成咗咧就話有一個對比出咗嚟。我有一個問題想問你咧，咁因為做生意成功嘅理由啦，就千萬個啦，咁但係通常失敗嘅理由就係嗰幾個啦。咁如果假設有時光旅行啦，俾你過翻去20年前、30年前咁樣啦，你會俾啲咩建議俾自己？如果我當時呢件事做好啲，咁我可能而家成窗會更加好啊，或者經營生意會更加好咁樣咧？呢個問題咧就真係不當然啦，冇乜如果嘅，但係真係話如果有咁計嘅話咧，我自己都好期望咧，能夠真正走入個廚房嗰度，能夠了解到你呢個雞熬點樣熬製出嚟。
但係遺憾我而家我真係唔識啊！你叫我煮個靚飯俾你食，我未必識煮，係嘛？你話煮飯我會識煮，你話煮個靚餸俾你咧，係點樣能夠令到佢靚咧？咁就話真係未試過啊，未試過，亦都個時間唔容許啦啊！咁因為大家都知道咧，就話我哋曾經創業嘅艱難期入邊嘅時候咧，都好辛苦嘅。又唔係話淨係顧你自己一飯就能夠搞得掂，咁所以當時咧亦都真係諗嘢諗得太多，咁所以就建議翻，如果日後我本身真係能夠走翻轉頭嘅話咧，我都唔期望即係話自己太多飯數，反而你專注一飯會好啲。個行業上響邊樣能夠會發揮得更好咧？咁唯一嘅解釋就係話咧。做珠寶界或者做珠寶金飾咧，有個優點，佢冇貨尾。我當你生意失敗，冇貨尾嘅意思就係冇貨尾嘅時候咧，你啲貨你可以推出翻市場，甚至乎你溶咗佢賣翻出市場就得㗎啦。OK。但係你如果你做一個餐飲咧，你諗下呢啲裝修呢啲台凳凳啊，啲碗碟啊，你唔做你掟去邊？你賣唔賣得翻出去？嗱，舉個例，你投資咗100萬，我當你投資100萬先啦。你做餐飲業，如果你一投資失敗，你就蝕晒㗎啦，嗰100萬。頂手都收唔到幾多㗎。頂可能未必有人同你頂，你好彩就頂翻啲啦嚇。但係如果你做珠寶金飾咁計嘅話咧，我就算當你失敗，你諗下，由我當年入行300幾蚊一兩金，而家2萬幾蚊一兩金。咁你諗下，我當我失敗咗啦，我咪將佢賣翻去咯。我可能仲賺埋貨底喎。咁但係珠寶行業個入行門檻應該比較高好多。可以咁講啦。咁但係相對你會睇到現時嘅你做餐飲業咧，個裝修都唔平㗎，係嘛？你整個廚房都唔平㗎，係啊，係嘛？咁所以呢啲都係就話都點講咧？就話都提示下啦。如果真係要自己做飯店啊、做堂食嘅鋪頭咧，你真係自己要小心，要考慮清楚先好做，因為個投放啊同埋你會有好多意想不到嘅嘢，就會譬如人際上嘅嘢啊，或者同事之間嘅問題啊，呢啲你都要必須考慮清楚。李生啊，咁澳門啦，咁佢大力發展橫琴啦。咁其實你哋有冇諗過將成昌或者珠寶金行開一個分店喺橫琴呢個地方咧？其實任何有機會發展嘅，我哋都有興趣。咁只不過問題就話，我哋會睇嗰個環境、嗰個氣候成熟未咧？係嘛？一個成熟嘅環境同一個完全未成熟嘅環境咧，係兩回事嚟嘅。又以你喺一個行業嘅投資，你唔係話你一投資咗落去，你就要即刻賺錢噶嘛？你可能要守一個好長嘅時間，咁就話你守唔守到咧？嗱，呢個係我哋要評估嘅啊。OK， 明白。咁即係言下之意，李生就應該都評估過橫琴嘅營商環境啦。係咪都暫時覺得如果以呢個投資落去，可能都仲未係時候咧？當然咧，你話大氣候咧，就大家都必然睇到咧，就話深合區啊、橫琴啊，就或者係大灣區啊，呢個係必然嘅選擇。係選項嚟嘅，但係咧要等大家個交往上能夠再密切啲，或者甚至乎兩地嘅差異性啊、個法律嘅制度啊，能夠更融合啲，咁嗰個時段你上去咧就可能會好啲咯。之後啦，我哋都討論咗幾個問題，其中啦令我印象最深刻嘅就係大家都認為而家嘅年青人係最困難，而我覺得啦，年青人嘅定義啦係96、97年打後嘅年青人，佢哋既冇享受過時代帶俾佢哋嘅紅利，而且一畢業就遇上疫情。正如習主席話，呢個係百年未有之大變局。祝大家好運，我哋下集見啦，拜拜。